好啦，上。上去頂啊！我哋上到最高之，我哋上到之後睇完呢度，再上最高之後仲有下邊有睇魚噶嘛？落翻去地下度。有睇魚啊嘛！之後仲有個電梯嘅，我見到前面有 book 場可以睇噶嘛。之後有得坐，之後隔離有個電梯噶嘛，我哋都唔睇。有嘅咩？有㗎，你睇唔睇？點解呢度係企鵝啊？頭先嗰度海獅啦，而家呢度係企鵝啊。係咩？係啊，企鵝啊嘛，你有冇睇到三隻？我唔識字啊，你教我先得㗎。咁邊度識字啫？佢有劇場睇入嚟。企鵝啊！有極地飛行添。行前啦，冇嘢睇就。唔係喎，好似有嘢睇。你細心揾下。誒有啊！誒，飛機，喵，喺呢度啊！點解嘅影相？誒玩得㗎，撥到嘅喎，撥到嘅喎，好搞笑喎！算啦，向下撥，唔好拍打喎，只能夠掂嘅啫喎，寫住嘅喎。唔好拍，嚟睇下呢個地唔同地方，假啊！睇電視，睇電視。唔好帶你怕小朋友。好，過去睇下咩食先。要唔要啲啊？肚唔肚餓啊？柏偉你？柏偉你食使唔使食啲嘢啊？有腸有雞髀喎，冇咗落去啦，唔食就行啦。頭先嗰個嚟啊嘛，呢個頭先嗰個嚟嘅，不過只係上面睇嘅。哦，真係爬勁喎！係喺下面啊，呢度影唔到喎，你喺下面影。好快冇㗎啦！哇，就係呢隻啊！影多啲，影多啲。呢隻好出名㗎，係咪？呢隻好出名啊，好似好大隻㗎。咩好出名啊？呢隻係呢個招牌嘢嚟，哇，幾得意！有隻喺度喎。你影得上嚟影片？入咗去個出口度。係咯。哇，好大隻啊！我喺後面睇啊！你去啊，我喺度等你啊。我嚟啊！
哇！真係超大隻喎，有佢啦，唔影有佢，好得意啊嗰個樣。呢隻一定要拍下拍位下，你望平依嗰度。唔潛水㗎，喺水面嘅可能唔會潛水㗎。超大喎！唔係一塊嗰塊咩？皮呢個？呢個唔係一塊嗰塊。有一塊，有一條鰭一塊嘅，嗰度仲有一條喎。影咗啦，影咗啦。嗰度仲有一條喎。嗰邊咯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咪？唞唞啊！你過去。坐陣，你唞下先啦，係啊，唞唞。你影啊！我同你影一片。望過嚟一平，我幫你影啊！你放低電話啦，可以。平，望過嚟啊！企嗰啲。哇！企喺度喎，望佢啊！好大條喎，真係。企喺度啊！企喺度，望過你一平。哇！喺度氹氹住喎，好搞笑。係咪影唔影啊？係咪影唔影啊？過嚟啊！佢唞下有佢唞，唔係得又扭計。哇！好搞笑。好，影背影得啦。嚇！好得意啊！我未見過喎，呢隻反而喺海洋公園都好似冇見過呢嘢咁嘅嘢。冇，佢就係咯，好似點講咧，我都唔知點講呢隻嘢。佢就中意360度咁，係咁起啊，起識咁轉。哇！好靚喎，游得好。佢唔知係咁話阿媽肥，阿爸夠好，阿爸嗰啲係大隻，唔知點解會咁樣講。係啊，冇平落水㗎。我又冇咁樣講過。佢吸一啖氣就可以入到。梗係，哇！咁樣欣賞原來好，喂，阿平，佢做得啱喎，咁樣欣。